歡迎嚟到 MY 高清談嘅時間啦，好啦，又見到我哋啦吓，先再同大家呢講聲新年快樂，龍馬萬事精神，勝意。冇錯冇錯，恭喜恭喜啊！哇，咪都爆埋啦！嗱，咁呢，今日呢，我哋呢，首先當然都係一樣揭曉估下嘅答案先啦。係啦，咁啊上一集咧估下嘅呢一個嘅地方咧，就係呢個咖啡山森林保護區喎。哇！呢個吊橋呢，吓，我哋未去過啊吓，咁但係呢，哇，原來70幾米高呢，吓，真係唔係講笑喎吓，仲要呢，我初以為呢係會唔會去到即係例如太平啊、森美蘭嗰啲啦，至少都係咁樣。啦吓，咁原來只係喺吉隆坡。即係呢個我自己都詫異啊嚇，有機會咧一定要去睇睇啊！係啊係啊，我都想去睇下。咁答案就係呢個啦，咖啡山森林保護區啊嚇，咁答啱嘅朋友俾個 like 你啊！勁啊！好啦，嗱咁咧繼續喺我哋嘅新年咧，即係大家知道啦，喺大馬過年咧就冇咁快完嘅嗰個嘅節日氣氛啊！咁所以今日我哋咧都想去同大家去分享下咧，我哋過咗咁多年嘅新年啦嚇，即係又唔話俾你聽過咗幾多年啦。有一啲好得意嘅趣事，一啲嘅往事呢，係即係到而家，即係可能細個發生，但係到而家都好記得。冇錯，係啦，咁啊，即係咧今日咧都盤點一下啊，我哋咧新年咧嘅趣事啦。咁啊，第一個咧，我覺得最深刻嘅咧就係咧，因為我哋住嘅可能係屋邨啦，或者啲屋苑啦咁樣啦嚇，咁樓下咧一定會有保安噶嘛。咁啊，因為譬如即係好似就算呢度咁樣，如果你住condo，其實你樓下都有保安啦嚇。secure 啦，係啦，secure 啦，係啦咁樣。咁咧，我發覺咧，即係新年嘅時候，啲 secure 咧係特別咧精神啦，同埋有禮貌噶。係冇錯啦，平時咧都唔代表佢哋唔精神冇禮貌，但係咧去到新年嘅時候咧，就特別咧大家話又幫你開晒門啦，即係綁住架 lift 啊，冇錯啦，即刻幫你撳 lift 啊，係啦，笑口噬噬啊，平時要自己密碼開鎖咧，突然間就會道門就會自動開噶啦。係啦，咁同埋咧即係你會覺得佢大家都好開心嘅。平時可能見佢即係可能佢都未必望你啦，喂唔係，一出 lift 見到佢4萬咁口，高生咁嗰啲噶咯，係啊，冇錯。咁當然即係點解突然間大家咁開心咧？除咗係因為龍馬精神之外咧，就當然大家都明白啦嚇，就係因為呢個可能咧都係對佢哋嚟講咧係一個嘅收入嘅來源之一嚟啦。冇錯 ，bonus 嚟嘅。係冇錯啊！新年嘅花紅咯，算唔算咧？係。梗係算啦嚇，咁啊同埋咧，即係咧佢哋咧，除咗會係幫你開門啦、撳 lift 啦、打招呼之外，即係平時咧係連你咧係咧邊一個咧，好似咧 blur 咗咁樣咪，即係個樣係模糊嘅，你係唔知嘅。嗱，佢就一位石 Q， 成棟樓香港啊，即係嗱，如果計翻好似當我嗰陣時住嘅公共屋邨啦嚇，每一層樓有34戶，咁每一戶咧就有當你4個人，係總共有24層樓咁，咁你計到有幾多人啊？大約，咁你對一個嘅 secure 嚟講，佢邊認得實係咁多人啦嚇？咁但係咧，你又發現咧，原來佢又唔係唔認得嘅喎，佢真係可以叫得你高生喎，即係原來喺適當嘅時候咧，嗰啲技能就會施展出嚟。你咁講就係咧，新年係讓大家嗰個嘅記憶。嗰個嘅能力亦都係強化咗嘅，原來係咁樣嘅，真係好啦咁咧，另外咧，仲有咧，我就發覺咧，佢哋咧係會咧譬如咧，通常因為其實當更咧都係固定嗰幾個人噶嘛，即係日間夜間其實通常都係個4個人度啦咁樣啦即係可能換嚟換去咁樣啦。但係咧，我哋發現咧，當新年嘅時候咧，係會好多生面口嘅細橋喺度，即係明明咁多年都唔見佢喺度啊，點解去到新年嘅時候咧，就突然間出現啦？通常初3、初4開始嘅，係啦，因為初1、初2咧一定係最常見嗰幾位，咁可能係主管級啦，或者係佢可能係即係主要真係負責係呢一棟嘅物業啊，或者嗰個大廈。但係之後慢慢咧就會發覺每日都轉人啦，fashion show 咁嘅，唔係轉件衫，轉個人啊，嚇！即係今日係 A， 今日 B， 今日 C， 今日 D 嘅 E， 係每日都唔同。咁大家又知唔知嚇？即係點解會咁樣做咧嚇？因為係呢個叫做平均呢個機會即係我懷疑佢哋咧係咧，即係可能唔同座數咧，其實就有固定嘅即係 secure 噶嘛。咁就即係可能你平時見就係嗰啲啦。咁啊初1、初2咧通常都係佢哋嘅，跟住初3開始咧就可能係唔同隔離座嗰啲就開始 circulate，即係一路轉，可能係輪流轉啦。即係第一座嘅去第二座，第二座第三座，冇錯啦。咁你咪可以 rotate 啦，即係轉啦，大家輪緊嚇。因為財富平均嘅一個機會。係 OK 嚇，哇！呢個都係一個幾大嘅一個嘅工程嚟喎。
冇錯即係要安排翻人手點樣去 rotate 啊，點樣去輪班啊。你今日係第一棟，你係第二棟啊，聽日你係對第三棟啊咁樣啊，咁就係呢一樣係好，我覺得好有趣嘅呢一個，真係好得意，因為嗱。我覺得咧，即係我好尊敬呢一班嘅 secure 即係叔叔或者姨姨啊，係因為其實佢哋真係唔容易啊，每一日啊，即係佢哋好多嘢做，即係我哋有陣時見佢就坐喺度好眼瞓啦，可能係咁啦。但係其實當有任何事情嘅時候咧，第一時間你諗起佢噶嘛，所以咧即係喺新年嘅時候咧，即係我都一定會，或者我爸爸媽媽咧都一定會咧，就係會即係俾封利是嚇，即係工作順利嚇，身體健康，即係呢個我覺得係好應該嘅。咁而佢哋都有咁嘅機制咧，去接受大家嘅祝福咧，係一件非常之我覺得係其實都雙贏局面啦。咁我覺得都係好嘅，因為即係好似一年有個機會就係，都感謝佢啦咁樣。即係如果平時你無啦啦收封利是或者送份嘢，好似好奇怪咁樣嘅。不過有陣時我哋都平時有陣時都會嘅，或者我哋都見過啲街坊就係可能係俾生果啊買生果啊請食 Q 食啊咁樣都會嘅。有時中秋咁我哋都會拎個月餅俾樓下食 Q 啊，我哋都試過啊。冇錯，係啦，咁樣咁所以咧，即係我覺得呢一個咧，又係比較喺香港裏邊有機會係出現嘅嘢嚟啦。因為始終嚟到呢邊咧，可能咧個 secure 咧都未必係同我哋一樣係華人噶嘛，即係好可能都係其他國籍嘅人啦，咁樣咁就未必咁感受到嗰種即係大家同步咧，就係新年嚟一過新年咧咁樣，即係嗰種嘅感覺係唔同嘅。同埋嗰種同步咧，就係因為大家出 lift，然後一出 lift 就見到secure嘛，即係嗰個同步係我哋亦都聚集埋一班嘅街坊一齊出 lift 同個secure拜年。即係佢亦都可以一 lift 咁樣就佢又同我哋拜年，即係呢一個感覺咧，就係住地屋，我哋而家住地屋啦，喺大馬係冇嘅。冇錯。咁我相信可能住 condo 我唔知啦嚇，即係喺大馬呢邊住 condo 會唔會有咁嘅氣氛咧？但我相信可能比較困難啲嚇，因為以我哋即係去嚟朋友屋企啊嗰啲，其實佢哋住 condo 啦，大部分咧都係比較多係馬拉人。做 secure 嚇，咁就同我哋如果香港咧，其實大家都係香港人，即係好明白呢種香港嗰種嘅過年嘅文化。同埋咧，我最記得咧嗰陣時咧，即係咧一搭 lift 嗰刻咧，我就開始問：喂，你有冇袋定啲利是喺身度？即係咧好似咧上蛋咁樣咧，即係要攝定喺袋度，因為你要預係要派噶嘛。隨時係啦，同埋因為咧，始終你一棟樓咧好多人噶嘛，咁你都有啲街坊係會識啦。咁咧即係咧你要好似咧。即係準備好啲彈藥咁樣咧，即係我會問佢：喂，你有冇袋住啲利是喺身啊？咁樣，跟住你就喺度抄嗰啲袋咧，跟住攝晒喺袋嗰度。係啦，咁同埋即係嗱，老實講嚇，可能個價碼亦都唔一樣。係咪先？即係你識一啲可能係鄰居或者人食 Q 嚇，或者可能你真係識嘅親戚，咁你唔會係同樣嘅利是嘅內容噶嘛？咁之後又要分啦。嗱個袋啊，呢個袋就係俾食嘅，嗰個袋你親戚啲嘅嚇，最貴啲係擺心口個內袋，即係冇錯，即係要大家都係即係有唔同嘅方法去讓大家自己記得，咁但係亦都要好 ready 到嚇，即係要準備好嚇，唔好去到見住嚇識嘅人對你拜年嘅時候，跟住你係拎兩梳蕉咁樣，抽唔出嗰封利是出嚟就唔係咁好啦。冇錯，咁我覺得呢個真係，我都你一講咧，即係secure咧就發覺啊，呢一個咧都係唔敢出 lift 啊！我哋有一次未準備好，跟住即刻撳翻閂門，跟住上翻去上面，跟住包好嗰啲利是。我話：哎呀死！我好似冇包到利是俾secure，跟住即刻閂門，跟住上翻去上面，即係唔好落嚟住，係跟住再準備好先。我哋要 equip 好裝備好，我哋先落去咁樣咯。咁我哋係即係非常之。即係點講咧？好認真嘅，好認真咯嚇！即係講真嚇，咁咪而家即係俾唔到咪翻嚟先俾咯嚇。過多2日都可能佢又煮咗第二個啦。即係你可以好多方法去處理嘅。係。咁但係即係我覺得就係即係大家開心啦嚇。即係佢收到份利是，收到祝福嚇。咁啊，即係佢係今年亦都係努力工作嚇。咁其實大家都好啊。係都係開心嘅，係啦。所以我哋即係都要準備好嘅，係啦。即係呢一個係我覺得係香港都一個幾特別嘅經驗啊！就係一搭 lift 嘅時候，準備好未？你袋準備好未？你袋喺邊度？你記得自己拎出嚟啦，咁樣即係要拎好晒嘅嗱，我就唔喐噶啦，你就自己去啦，咁樣咧，即係因為可能佢袋嘅利是咧就係俾啲secure啊，或者可能俾見到嘅街坊啊，咁即係我嗰啲可能俾親戚嘅咁，跟住我就會叫嗰班去你派啦，咁樣咁我就會衝佢。都係一個好大嘅工程嚟，即係一個即係
兩夫婦啦，即係夫婦溝通啦，當中點樣去處理派利是呢一樣嘢啦，戰略配合呢個係啦，戰略配合係我派定你派啊嚇，邊個派邊個唔派啊，派幾多錢啊，點派法啊嚇，幾時先派啊，出去時候派定翻嚟時候派啊，即係我哋就會傾得比較仔細嘅，即係因為仔細呢都係一種尊重嚟嘅，即係免得就係其實係即係掛一漏萬，掛萬漏一點都好啦。都係唔係咁好嚇，即係大家都希望即係除咗係即係錢之外啊，其實呢個祝福都真係好希望透過呢個嘅即係農曆新年啦，去送俾其他人嘅。咁第二個咧，高一巴你講先。第二個即係頭先講開人啦嚇，就除咗人之外咧，另一樣令我好記得嘅就係一啲嘅食材啊。咁咧話説咧，即係我哋新年咧，你將佢講成食材真係好慘。即係我知佢最後嘅結果係咁樣。OK， 唔好意思啊，修正下先睇。咁因為咧，我哋其實即係新年咧，即係我哋香港都其實而家越嚟越少人會咁樣做啦，就係會係會煮嘢食之餘咧，就會係之前咧買定一啲係例如魚啦嚇，翻嚟養幾日先嘅，生嘅係啦，生嘅嚇。咁咧就有啲就雞，好似你屋企係咪曾經即係？以前我阿婆嘅時候咧，係真係屋企有養雞嘅，係啦。咁啊新年真係會攞嚟劏嘅。咁我阿嫲咧就冇養雞啦，屋企，因為佢都係住啲即係好似礦多咁樣啊嘛，即係你住高樓大廈咁樣，你唔會養雞㗎嘛，屋企唔使喺度叫咩唔到係咪先？咁但係咧，佢逢新年之前咧，佢係會買啲魚啦，或者係鱔翻嚟嘅，咁就即係要養住佢嘅喎，唔係即刻或者斬咗即係劏咗咁樣，唔係嘅喎。買翻嚟養幾日㗎嘛？養幾日嘅係啦，即係我唔知點解咁樣嘅其實。係啦，咁呢個當然係有一嚟就新鮮啦，二嚟都係一種有寓意嘅嚇，即係生生猛猛生生猛猛㗎嘛嚇，咁同埋即係冇理由買啲即係已經係即係唔新鮮嘅翻嚟喺初一度食，咁即係呢個都好似唔係好啱咁樣。咁跟住咧，即係我好記得咧，即係我嗰陣時都有嘅，即係我阿媽咧每一年咧都會煮嘢食嘅，即係新年初一嘅時候，咁佢即係煮嘢食好叻啦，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啦。咁咧有一年我好記得咧，又係啦，買一條即係大嘅鯉魚，咁咧就擺喺嗰個嘅缸啦嚇，即係擺個鵝蛋盤入邊咧。即係食材。係唔好講啲嘢，咁咧就係啦，咁啊養佢幾日啦，咁我即係好中意睇佢嘅，因為即係我屋企又冇養寵物啊，咁啊望下佢，咁啊佢啊喺個唔係魚缸嚟㗎啦，即係揾個盤咯，通常膠盤我哋叫紅 A 膠盤，紅 A 大盤啊，鵝蛋型嘅紅色嘅，我好記得㗎啦。咁屋企唔係好大啦嚇，嗰陣時屋企係300尺，300零尺，咁啊即係對大馬朋友嚟講啊，好難想像㗎啦嚇，6個人喺入邊住啊，我哋一家。跟住咧就有鵝蛋盤咁樣，就有條魚入邊游下游下，咁啊淋啦，俾啲即係麵包啊佢啊食下咁樣，咁即係都融洽相處啊嚇。跟住咧就我就攞咗啲我好中意啲毛公仔嘅，咁我攞毛公仔喺度同佢傾下偈啊咁樣。跟住咧就話説到初一啦嚇，煮嚟食啦嚇。即係奶奶會自己劏㗎，劏魚劏蟹。嗰啲 OK 噶佢哋，我知佢 OK， 我就唔 OK 啦，我就食就 OK 啦嚇。咁咧就跟住咧就話咧條魚苦苦地，咁我諗條魚苦苦地咪苦苦地咯。咁但係佢得出個結論咧就話原來我嘅問題喎。我想喂唔係嘛，我又唔係我煮嘅問題，嘅大廚問題啦，咪點會關我事？咁原來咧佢哋話咧嗱，我唔知係咪真啊，即係網友你評一評你啦嚇。佢話咧係可能我同條魚玩嘅時候咧嚇破咗條魚嘅膽。嚇破膽導致咧，即係佢入邊有啲苦嘅毒素啊，咩都好咧，就變咗影響咗啲肉嘅味道，所以食落就苦啦。就話咧即係你唔啱啊，即係又拎啲嘢落去嚇條魚，我俾嚇條魚啫，係嘛？只不過係同佢玩啫，傾下偈啫嚇。啲公仔過嚟同佢 hello 咁啫嚇，咁脆弱嘅心靈嚇。咁啊，結果就話條魚咧就好苦嚇，咁樣就結果就問題喺我身上咁。呢件事我好記得嘅。嗱，我唔知呢個真定假啦，各位朋友嚇。Anyway， 就係你啦，算到你嘅頭上面㗎啦，都係。係咁啊，即係呢件事對我嚟講就即係到而家都記得嚇，同埋即係我都佩服咧，哇！可以自己親手養佢一段短嘅時間，跟住再劏佢食劏埋食咁樣。係啊，即係我就未必落到手啦。我都唔得啊！即係同埋咧，其實我記得咧，即係我阿嫲，因為我頭先都有講啦，佢會養啲鱔噶嘛，即係養幾日咁樣啦，都係即係滑手。係啊，我摸過，即係我都覺得，我到而家都仲記得，因為佢叫我
可以試下摸啊嘛。我試下摸，係啦，即係我唔係劏佢啦，咁梗係唔係我喐手啦，大佬。即係我而家講真，即係你講真，我而家都未試過咧，真係要自己劏一啲嘢嘅，即係我通常買嘅都係嗰啲已經係咗嗰啲嘅啦，即係好，即係可能已經處理好晒嗰啲，即係我好難想像係要自己去落手呢一下咧，即係我覺得係我唔得嘅。咁但係我都係摸過，即係仲好記得嗰種滑潺潺嘅感覺咯，即係跟住你叫我要哇，原本生龍活虎咁樣，即係喐嚟喐去咁，跟住你就要整到佢，跟住變成蒸咗出嚟咁樣，我就覺得哇，真係有啲驚咯，我就唔係好得嘅，其實係。所以真係好佩服咧，即係老一輩佢哋真係可以咁樣，係亦都好識得點樣整啦嚇，咁同埋真係又整得好食啦，其實好難嘅。係啊，冇錯。係啊，咁所以咧，即係都佩服我哋嘅長輩啦嚇，我哋爸爸媽媽啊，或者我哋爺爺嫲嫲、公公婆婆啊嚇，真係好犀利嚇。咁呢個到而家都記得嘅其中一件。係啊，而家已經好少啦，因為一嚟可能我哋成為咗即係爸爸媽媽，但係都唔會咁樣做啦。咁變咗其實我哋嘅下一代更加冇見過呢一個咁嘅情景，即係因為我哋就係可能我哋細個嘅時候，我見過我阿婆阿嫲係咁樣做，即係 even 我嘅爸爸媽媽其實佢哋都唔會喺屋企養一啲生嘅嘢去劏嘅。係當然啦，即係喺大馬呢邊咧，或者可能如果你住近崩嘅話咧，更加可能門口就已經有走地雞啦。但係香港呢件事係冇乜可能發生，因為你如果要養一啲咁樣嘅動物或者係咩，你要有牌照噶嘛。係，即係你養魚你自己觀賞就得啫，但係要養嚟食啊，即係或者啲走地雞啊，係其實係基本上香港都冇乜可能啊。冇錯。所以就呢件事咧，即係到而家都記得啦嚇。咁啊，仲有當然有其他嘅，咁不如我哋先聽下呢個大馬小知識，之後咧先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咧好得意嘅趣事。OK， 一陣見。大馬小知識。農曆新年，大家當然會同親戚朋友拜年啦。拜年嘅時候，雙手握拳作揖拱手，真係小朋友都識啊。但係你知唔知啊？原來抱拳拱手都唔係個個都做得啱嘅。中國古代講究以左為尊，因為右手係拎刀殺雞劏羊，又或者打仗時候拎住兵器嘅，所以啊會認為右手係罪惡之手，而左手呢，就係文明之手啦。因此響作揖拱手嘅時候，就會用文明之手包住罪惡之手，隱惡揚善啊嘛，以表真誠同埋尊敬。呢一種嘅拱手稱為吉拜。新年嘅時候啊，當然應該係用吉拜啦。但係如果調轉咗，換成右手抱住左手嘅話，就變成咗凶拜或者喪拜，主要係白事喪禮先會用噶。以後同親戚朋友拜年唔好搞錯啦。爸爸你好叻啊，咁都知嘅。好啦，又翻嚟呢，我哋 MY 高清談嘅時間喎嚇。咁啊頭先講完魚啦嚇，講完雞啦嚇，高媽媽跟住有啲咩趣事啊？跟住呢，另一個呢，一講起新年呢，好難忘嘅呢，就係接財神啦嚇。咁啊，即係喺呢邊啦，我都有聽到我嘅朋友講啦，即係本地嘅朋友講啦，即係佢哋新年呢，其實都會有呢一個咁樣嘅環節嘅接財神啊，或者係請啲人嚟舞獅啊咁樣啦嚇。咁但係呢，因為呢，可能佢哋即係譬如可能我啲街坊咁樣，佢哋都係即係我哋都係住喺啲地屋啊咁樣啦。咁即係呢件事呢，我覺得係好容易理解嘅，好自然嘅係啦。但係咧，我哋以前咧響即係喺香港嘅時候咧，我哋全部人住嘅多數都係即我諗80%人啦，其實都係住喺高樓大廈啦嚇，可能喺公屋嗰度啦咁樣啦。咁我哋咧即係好記得咧，我同高爸爸以前都係住喺公共屋邨噶嘛，咁咧都係有相同嘅經歷啦。雖然我哋住喺唔同屋邨喎，咁咧就係咧會有啲人咧喺新年嘅時候啦，可能係初一、初二啊、初三都有機會嘅，咁就係會上嚟咧，即係喺即係經過成條屋邨嘅走廊啦，即係逐層咁樣去洗樓啦，叫做即係逐層咁樣行，咁咧就去舞獅啊咁樣，咁就叫你接財神啦咁樣咯。咁呢個好印象好深刻嘅，因為咧真係好大聲嘅，咁咧同埋咧係即係佢真係會敲你門嘅，係啦，咁咧就我哋咧通常都扮冇人嘅，咁點樣扮冇人咧？一聽到咚咚咚咚咚咚咚，即係嗰啲鑼鼓聲之後咧，咁啊即刻咧
我爸媽就話熄燈咁樣啦，跟住就熄燈，跟住閂埋到木門咁啊，因為通常啲公屋咧都係公共屋邨都係有鐵閘啦同埋木門噶嘛，咁啊即係鐵閘平時都閂噶，閂埋到木門咁樣啦，跟住就扮冇人喎。咁我好記得咧嗰陣時咧係即係佢真係會逐家係停喺前面嘅，因為你聽到個音樂係越嚟越大聲啊嘛。因為其實咧係嗰啲舞獅隊啦嚇，跟住咧就會個鼓跟住佢後面或者前面啦，咁咧係一度行住嚇，即係經過家家戶戶咁樣去行啊，咁所以你一定聽到啊，你唔會聽唔到啊。係啊，冇錯，同埋即係你會聽到嗰種由遠而近，越嚟越近你啦咁樣，跟住去到你門口，即係有冇啲恐怖片嘅感覺？好詭異喎，好在新年啫啦，真係。即係係有即係超大聲咁樣啦。咁啊，跟住我哋就會扮屋企冇人咯，唔出聲，跟住佢就叫我哋兩個唔好出聲咁樣啦嚇。熄燈。係啦，咁因為可能係我哋不嬲都冇呢一個咁樣嘅習慣啦，要去接財神啊咁樣啦嚇。咁同埋因為我哋細細個開始就返教會啊嘛，咁即係可能即係爸爸媽媽都覺得即係好似同我哋嘅信仰有啲即係抵觸喎咁樣，咁於是咧佢哋就冇即係冇去即係接啦咁樣，即係我都聽到啲人都會開門啊，俾啲利是啊咁樣嘅嚇，咁但係咧就我哋就冇啦，咁我哋每次一聽到有嚟啦，跟住我哋就會即刻閂門熄燈，係啦，即係呢一個係我哋指定嘅動作嚟。係，喂，即係雖然即係嗰陣時我都未識即係阿姑媽媽啦，但係其實大家喺公屋入邊嘅經歷真係好差唔多。係，因為我相信嗰陣時嗱，而家香港咧基本上就唔得噶啦，即係就算係公屋咧都好啦，都唔可以咧即係容許有咁樣舞獅隊上去洗樓啊，即係逐層樓，而家基本上冇。但係以前咧可以話咧係唔止一隊舞獅隊嘅。係，我記得嗰陣時咧係試過係一個舞獅隊完咗咧，過咗陣有第二隊舞獅隊落嚟喎。咦，你嗰度應該好好揾喎。係，因為我嗰陣時住嗰個屋邨係大嘅，即係喺香港嚟講咧，即係數一數二嘅大嘅屋邨。同埋你一層都好多戶啦嘛。冇錯啦，咁即係話其實係即係對舞獅隊嚟講咧，嗰個亦都係好好嘅收入來源啦嚇。咁就變咗佢哋會嚟啦嚇，而且唔止一隊舞獅隊啦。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嘅熄燈動作咧係會多過一次啦。你都熄燈嘅原來？會嘅嚇，咁啊變咗就係有咁嘅好得意嘅情況咯嚇。咁有陣時即係可能見到過咗啦，落咗樓下啦，咁啊開門裝下啦嚇，唔知你會唔會乜裝下？咁啊見到咧，即係原來咧有啲會即係會接財神嘅，咁啊開門俾利是，咁跟住咧個舞獅隊就喺你面前度跳幾下啊，真係得幾下咋？因為你諗下，成棟樓如果跳耐啲，咁一日即係一棟樓唔得喎嚇，成個屋苑有成20-30棟樓，咁跟住咧你跳幾下，咁跟住咧就走啦咁樣。咁我覺得就嗰個嘅我個記憶啊，都非常之係好，到而家都仲好深刻咯。係啊，冇錯啊。不過而家就冇啦，因為即係而家全部嗰啲嘅公共屋邨咧，樓下其實都會有即係有鎖啊，有secure啊睇住啦。咁所以變咗就係啦。但係即係我覺得其實即係而家諗翻，我覺得呢個都係一種嘅節日嘅氣氛嚟嘅，即係好似即係呢樣嘢係好似都。譬如而家咁樣講起咧，即係我都仲好記得嗰種由遠而近嘅嗰種嘅嗰啲鑼鼓聲嘅，即係咚咚咚咚咚咚。個氣氛係好勁嘅，個氣氛係好好嘅。即係相對於而家我諗香港咧就冇晒呢啲咯嚇，因為炮仗又煙花又唔會好似大馬咁樣係咁放嘅，跟住舞獅亦都唔可以咁樣隨時上樓嘅。咁其實個氣氛咧就變咗一定係同大馬呢邊就冇得比啦。其實即係喺呢邊咧，相對咧係會多啲機會睇到舞獅嘅。咁啊，因為即係喺馬來西亞啦，其實都有好出名嘅醒獅隊啦嚇，咁啊都喺唔同嘅地方見過，同埋即係譬如可能喺新年嘅時候，有啲嘅屋苑係會請一啲嘅舞獅隊，即係醒獅隊嚟咧直情喺逐家逐戶咁樣去行啦嚇，咁啊又或者可能係一啲嘅商場啊，其實都會請醒獅隊咁樣，咁所以比較多機會去見到啦。其實香港都會有嘅，譬如即係我哋以前工作嘅商業大廈咁樣咧，其實都會請嘅嚇，咁啊即係可能初七初八咧就請舞獅嚟，咁就即係助慶啊，咁又有財神啦咁樣啦嚇。但係咧，如果譬如可能你個屋苑或者係你嗰棟大廈冇特別去做呢啲咧，咁就你就唔會見到咯。所以其實都係睇下你個屋苑，譬如係咪特別大嘅咧？如果譬如大屋苑，可能佢都會安排會有啲咁樣嘅嘢。但係如果可能係啲比較細小型嘅，或者可能得一棟兩棟嘅，就未必會有啦咁樣。咁變相個氣氛都會係爭啲嘅。冇錯冇錯。嗱咁咧嗱，除咗呢個接財神之外咧，阿姑媽媽唔知咧，即係喺即係你細個嘅時候咧嚇，即係啲親戚朋友嚟你屋企啊，咁拜完年啊，食飯啊，做咩活動咧？嗱，
即係咧以前咧我哋咧都興團拜噶啦，已經係即係除非有啲嘅長輩啦，即係可能係年紀都比較大嘅咁樣，咁我哋就會即係逐家去探佢哋啦，咁樣坐下咁樣啦，即係但係咧，如果一般嚟講咧，我哋啲即係表兄弟姊妹啊嗰啲咧，咁其實我哋都會係即係團拜形式嘅，咁啊變咗咧，我哋咧就其實通常可能譬如初二去阿婆度咁樣啦，咁我哋就係其實一早就去噶啦咁樣，咁你諗下，全日流流長做啲咩啊？係咪先？大人啊，梗係打麻雀啦，即係喺香港嘅話，咁啊，梗係呢個都係必備嘅雀聲長鳴噶啦，係咪必備嘅新年活動之一啦？咁啊，小朋友玩咩咧？咁啊勁咯！即係我覺得咧，其實以前咧，即係我覺得而家係冇咁容易嘅，因為大家都可能咧，即刻攞部機出嚟打 iPad 啊嗰啲咁樣啦，即係好唔同啦。但係我哋以前咁冇噶嘛，咁佢做啲咩？咁咧就係呢個時候咧，就係將所有嘅牌技咧，無論係麻雀啦，定係啤牌啦，全部牌技都推出嚟嘅時候啦。咁咧我都係咧響新年嘅時間咧，先會去學去點樣，即係玩好多麻雀嘅嘢啦。譬如麻雀除咗可以打麻雀嗰啲之外啦，咁仲有譬如可能係玩釣魚啊，四行九隻呢啲啱小朋友玩，好簡單嘅嗰啲 rules 係，即係嗰啲規則係好簡單嘅咁啊。咁我去學點樣玩咯，跟住就湊夠4個人咁啲表弟表妹表姐湊夠4個，跟住就喂嚟啦咁樣啦。咁於是咧就大人一台，小朋友一台咁樣咯。係啊，跟住譬如學坐大啲啦，跟住可能魚蝦蟹啊，係啦，玩啲譬如可能有少少賭博成分嘅。咁當然你即係講真，你小賭怡情啫，係咪先？即係新年嘅時候，有陣時攞啲籌碼出去玩，即係唔係講錢啊？係啦，即係有啲嘅，即係大家一齊玩嘅一啲嘅，而家係咪都屬於桌上遊戲咧？唔係咁解咯，桌上遊戲 OK。咁即係我哋都會玩呢一啲嘅，即係譬如即係因為即係熱鬧啊嘛，其實係即係大家圍埋一齊，即係你咁多人一齊成6、7個人，可能係或者7、8個人咁樣，咁做啲咩咧？係咪先？咁你梗係即係而家可能有一齊 online 打機啦，但係你以前嘅話咧，淨係會玩呢一啲啊咁樣，咁就玩魚蝦蟹啦、21點啊、三公啊、射龍門啊，即係所有你所有識得嘅嗰啲嘢咧，都喺新年嘅時候咧就冇錯就拎晒出嚟噶啦，係啦咁樣。咁因為一班人啊嘛，其實你平時好少可係咁多人一齊玩嘅。係，其實我覺得都開心㗎，因為講真，我覺得新年咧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咧，令到親戚朋友係可以即係聚首一堂咯。因為你平時嘅話，你係未必經常都可以話 call 齊人出嚟啊，家都出嚟啊。即係新年咧，一嚟就係可能咧即係大家都相對得閒啲，即係。你唔去拜年新年咁去邊咧？係咪先？即係講真，你想去其他地方，即係坦白講，人哋都未必得人招呼你啦。你唔使拜年啫，人哋其他人都拜年啦。係啦，即係去旅行啦。但係你譬如有陣時長輩，你都預咗可能初2、初3咧，你哋都唔會喐嘅，即係都會係去拜年多嘅咁樣。咁就我覺得係比較集中嘅一個時間咯。即係呢啲咧係平時咧一年其他日子咧比較難去做得到嘅嘢嚟嘅。即係因為有陣時即係試過可能其他嘅節日，可能中秋節啊、冬至嗰啲約食飯咁啊，可能有啲人要翻工啊，或者即係講啲大人啦，嗰陣時可能仲係學生啦，即係學生就冇嘢啦，係咪先？你放咗學之後就 OK 啦咁啊，但可能有啲大人要翻工啊，要當值啊，佢哋未必可以出嚟。班添嘅可能要。係啦，但係新年咧就多數人咧，即係我哋咁啱啦，親戚嘅工種啦，都係可以放到假嘅咁啊，咁變咗就係一個機會咧，即係可以大家聚埋一齊，即係去玩啊咁樣。係。同埋咧，即係因為始終咧細個嘅時候咧就容易啲時間安排嚇，即係我哋而家越嚟越大啦嚇，可能我哋要揾翻我哋同輩嘅咧一齊去聚埋咧係越嚟越難嘅。係，因為自己都有自己家庭啊。冇錯啦嚇，咁啊有小朋友要照顧，要考慮嘅因素多咗好多啊嚇。係。咁所以咧，即係喺以前細個，我哋細個嘅時候咧，即係經歷嗰啲咧，就可能真係得細個嘅時候先經歷到。咁都係嘅，不過我覺得有陣時係睇下大家有冇去有個意識想專登咁樣做嘅，係啦，即係譬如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即係雖然我哋移居咗去馬來西亞啦，咁但係咧，即係譬如我嘅屋企人啊，即係我娘家嗰邊啦，其實佢都會有團拜嘅，即係都會大家約一個時間咁樣維繫住啦，繼續維繫住係啦。咁我覺得呢個其實都係都好睇每個人嘅意願嘅嚇，即係我覺得有陣時都係你有冇諗住要預呢個時間出嚟咧？即係我覺得呢個係緊要嘅。即係如果你有預嘅，講真點夾都夾到，係咪先？即係夾到初10你都夾到嘅嚇，即係唔會夾唔到1日出嚟嘅咁樣。但係即係我覺得呢個都係要睇下，即係你可能一路
維係嘅時候嗰個嘅情況係點樣咯。係冇錯，咁呢個即係我諗係個個家庭都唔一樣啦嚇。咁但係咧，即係我諗我哋都好開心，因為呢啲咧都係慢慢咧係成為咗一個好美好嘅回憶。咁啊，仲有一樣咧，即係講開頭先話打麻雀啦嚇。你有冇㗎？你屋企有，梗有啦嚇，即係一樣即係團拜嚇，或者你答得咁快，好似好兇狠咁嘅啫。嗱，因為點解咁講咧？因為嗰陣時我細個啦嚇，咁即係睇住即係我爸爸媽媽佢哋嚇親戚朋友打麻雀咧，我好記得一樣嘢咧，就係咧，佢哋成日都講一句説話咧，就係話最後一鋪啊！我都唔明點解最後一鋪會係打半個鐘都未完。係嗰鋪真係好耐。嗰鋪真係超耐，我唔明白嘅嗰陣時，因為我覺得就梗係有呃我啦，係話最後一鋪其實仲有10鋪嚇。咁跟住我而家大個就明啦，呢個世界有樣嘢叫冧莊嘅。冧莊咁就即係肯定有個人就係好手氣啦。同埋多數佢都會同你講，打到西風㗎啦，好快㗎啦咁樣㗎嘛。即係我媽都係咁樣同我講，打到西風㗎啦，北啦已經咁樣。係啦，咁即係當時我成日都覺得就係又呃我啦，又喺度即係純粹係敷衍我嚇。咁我記得嗰陣時佢哋打麻雀，咁我做啲乜嘢咧嚇？咁因為我嘅親戚朋友咧就冇即係阿高媽媽咁多啦嚇，咁相對就比較少啲。咁我就好中意砌呢個嘅積木，砌 LEGO 嚇。咁即係喺大馬呢邊咧，即係去 LEGO 嶺咁啊，知 LEGO 係咩啦？啲細嘅積木仔嚇。咁一直喺度砌，咁砌到都好悶啦嚇，或者咧都有人想問佢哋，你想要啲咩啊？我砌俾你啦，咁即係純粹想揾啲目標去做下啦。係。咁砌晒下，咁跟住就覺得幾時完啊？咁樣嚇，有陣時可能係去我哋屋企，有陣時可能係去親戚朋友屋企。咁我都問我幾時走啊？咁樣佢話走㗎啦，最後一鋪啦嚇嘅北風尾啦嚇，北風啦。但係講咗呢句説話咧，1個鐘咧我都仲喺度砌緊積木嘅。咁呢一個經歷亦都好深嘅嚇，即係當時當然就覺得就係有心理陰影面積。係嗱，嗰陣時係會有嘅，會覺得都唔知講幾耐嘅，成日都得個講字嚇呃我嘅咁樣。咁但係而家就發覺可能咧都身不由己嘅，可能其實有即係可能嗰陣時嚇，假設啦，有人其實輸緊錢咧嚇，一直都真係以覺得係最後一鋪嚟嘅，點知有人係咁不停咁樣冧莊，所以佢可能都係好無奈地要同我一齊等1個鐘咧。喂，嗰個情況咁，但係我諗呢個真係好又好得意咯，呢個嘅回憶，呢個印象係，即係我覺得都對於小朋友嚟講就點解打機都唔完嘅咧？係啊，永遠都係最後一鋪嘅，點解最後一鋪之後又有最後一鋪嘅咁？因為會聽到佢推牌，跟住又洗噶嘛。係啦，點解不停咁重複呢個咁嘅聲音嘅？但係又唔完嘅咁樣。又唔完又唔明白嚇，咁跟住咧就成日都聽到佢哋好起哄啦咁樣嚇，咁所以即係一個好得意嚇，咁所以呢啲咧都係即係當我哋去準備今次呢個節目咧，就回憶翻都好多嘅回憶嚇，當時可能就係好不解嘅，即係覺得唔明白點解咁奇怪啊，或者點解條魚苦又關我事咁，即係而家諗翻下，即係好有趣嘅回憶，都係好值得去細味嘅。冇錯啊，即係同埋我覺得亦都係即係我哋嘅爸爸媽媽都真係喺新年嘅時候啦，就會同我哋去唔同嘅地方啊，同去啲親戚度拜年啦。即係我覺得呢個其實咧都係一個嘅。即係我到而家都仲記得喎，即係小時候嘅回憶咁樣，即係我都覺得係好開心嘅，因為都曾經有一段咁嘅時光。係啊，咁咧就咁最後咧都再一次即係恭祝大家咧身體健康，萬事如意。係啦，咁咧就係跟住就估下嘅時間啦。咁咧同樣啦，識嘅朋友請咧喺留言區嗰度留言話個答案俾我哋知嚇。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估下，今次估下唔係食物，又唔係地標咯，又係港式潮語啦。AGGER， 究竟點解呢？字典有冇呢個字㗎？佢仲有典故添㗎。知道答案嘅朋友，快啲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知啦。2日之後，我哋就會喺 YouTube 嘅貼文公布答案，同時呢，亦都會公布頭5位答啱呢個題目嘅朋友㗎。希望見到你個名啦，加油啊！鍾意我哋馬拉谷 Family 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哋啦！多謝各位。